Hello， 我係 Samson， 運動專業導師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條片咧就會講咧防跌運動啦，同埋咧下肢肌力訓練嘅。咁我哋呢條片咧主要咧就係想我哋練翻我哋下肢嘅一啲肌肉啦，提升翻我哋下肢肌肉嘅一啲穩定性啦，咁啊令到大家咧唔會咁容易跌倒嘅。好，咁啊動作一，我哋會做一個咧腿前伸嘅動作。咁我哋咧坐喺度啦，咁然之後咧坐穩之後咧就遞高隻腳。遞高隻腳，伸直隻腳，跟住咧，我哋咧慢慢咧將嗰隻腳咧向前面指向前個腳尖，好，跟住咧就慢慢勾翻向後，係啦，咁咧一路來回重複向前、向後、向前、向後。咁你大概咧就會感受到咧，當我勾向後嘅時候咧，我嘅大髀啦會揦實咗啦。我嘅前面小腿嘅位置，我哋前面小腿嘅位置都會有啲揦實嘅感覺啦，後面小腿咧亦都會有啲拉緊嘅感覺嘅。咁當我哋蹬直隻腳指向前嘅時候咧，就係後面小腿嘅位置會有啲揦實咗嘅感覺啦。咁依然咧，我哋前面上面大髀嘅位置咧都係同樣地發緊力嘅。OK， 咁啊呢個動作咧，我哋做得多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感覺到咧，基本上你成隻腳都會好攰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咧重複咁樣做啦，咁啊令到我哋嘅血液循環下肢嘅血液循環啦，令到嗰啲代謝廢物咧可以帶走。好，咁啊動作二咧，我哋做一個坐式嘅開合腿嘅動作。咁點做咧？好簡單啦，都係我哋坐好啲，坐直啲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慢慢咧就遞高隻腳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唔係咧前後勾隻腳啦，我哋今次咧就係慢慢打開收埋。打開收埋，咁個人咧可以咧少少傾前，係啦，坐直但係傾前少少，然之後盡量遞高隻腳，跟住咧我哋就打開收埋，係啦，咁啊重複嘅啫。咁然之後咧第二隻腳就試下啦，可以遞高，跟住咧就慢慢少少傾前，好，跟住就打開收埋，打開收埋。咁你大概咧就會感覺到咧，我哋咧大髀罅啦，我哋呢啲位置咧，我哋叫做開合嗰個肌群啊，我哋腿部開合嗰個肌群咧，咁就會咧有啲拉緊啦，同埋收緊咗嘅感覺嘅。咁甚至乎咧，如果你個人咧，好似頭先咁講，少少前傾嘅時候咧，你會感覺到咧，我哋咧嗰個腹部嘅肌群咧都有少少牽涉到嘅。好，咁我哋咧第三個動作咧會企起身做嘅，咁我哋咧會做一個咧靠牆嘅坐式嘅動作啦。咁我哋坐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掂起隻腳尖嘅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試下慢慢做一次嚇。我哋首先靠牆啦，然之後咧我哋咧好似咧將個人咧慢慢咧跣落去咁樣。咁去到一個位置咧，你大概感覺到嗰個腳開始有少少感覺啦，同埋咧開始有少少攰嘅感覺咧，咁基本上你就可以喺嗰個位置停住。定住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如果你覺得我想安全啲咧，你可以兩隻手按翻喺我哋大髀位置上面，係啦，少少借力嘅感覺。好，然之後咧我哋咧慢慢咧，今次咧就會向上面咧留意個腳踭，我哋咧就會舉高隻腳踭，趌高少少，係啦，然之後咧就慢慢放翻低。好，同樣地，另一隻又試下，慢慢趌高個腳踭，好，跟住咧再慢慢放翻低。咁你咧基本上咧重複咁樣做，咁你咧大概就會感覺到咧，我哋咧前面膝頭哥個位置就會好攰啦，上面大髀嘅一啲位置咧都會好攰嘅。咁然之後我哋咧下面小腿嘅位置啦，同埋甚至乎咧我哋足弓嘅位置咧都會足弓，即係嗰個腳板底嗰個足弓嗰個位置，係啦，即係嗰個拗起嗰個位啊，咁咧都會有少少咧用力嘅感覺嘅。OK， 係啦，咁咧我哋咧呢個動作就係咁樣完成啦。好，咁我哋咧接住落去咧會做一個直腳後伸嘅動作嘅。咁我哋今次咧就會攞張凳啦，你可以攞張凳去扶一扶。如果你覺得你平衡到嘅話，都可以唔需要㗎。咁我哋今次咧就會咧慢慢同張凳啦，企喺張凳嘅後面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咧將隻腳，我哋咧直腳向後伸起，咁另一隻腳咧就做一個重心腳，
咁遞咗上嚟之後咧，我哋喺呢個位置咧停留大概3秒鐘，跟住就落翻去。好，重複慢慢遞上去，喺呢個位置停留1、2、3秒鐘，跟住就慢慢放翻低。咁另一隻腳都係嘅啫，轉換隻重心腳啦，然之後另一隻腳就向上提高，3秒鐘1、2、3。好，跟住再放翻低，好，再上翻嚟，1、2、3，好，放翻低。好，咁我哋咧接住落嚟會做一個直腳外展嘅動作嘅。咁我哋咧今次嘅咧，我哋咧都係企喺張凳嘅後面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慢慢一隻腳做重心腳，另一隻腳咧我哋就會慢慢向外面打開。係啦，咁啊留意咧打開嘅時候咧個腳尖。係啦，唔好指咗向天花板，我哋咧同樣地都係指翻向前方嘅位置就可以噶啦。OK， 咁啊再嚟嚇，打開嘅時候咧，我哋慢慢打開，打到最開，然之後喺呢個位置停留1、2、3秒，跟住咧就慢慢放翻低。好，同樣地同一隻腳慢慢打開，1、2、3秒再放翻低。咁另一隻腳都係咁做嘅啫。咁啊交換啦，另一隻腳做企，跟住另一隻腳咧就做打開，係啦，咁啊1、2、3秒放翻低，好，再嚟第二下，上面定住1、2、3秒。咁以上呢兩個動作咧，同樣地都係練緊我哋 pat pat 啦，我哋臀大肌同埋臀中肌嘅位置嘅。咁做完呢兩個動作咧，應該咧會感覺到咧我哋個 pat pat 咧已經好攰噶啦。好，咁啊，最後一個動作咧，我哋咧會做一個蜻蜓點水嘅動作㗎。咁即係點做咧？好簡單，我哋咧可以選擇揾張凳扶一扶啦，係啦，又或者你唔需要嘅話，可以唔扶啦。咁我哋咧同樣地都係一隻腳咧，我哋做重心腳，然之後另一隻腳咧，我哋咧就遞起少少。咁重心腳嗰隻腳咧都有少少留意嘅喎，我哋咧要少少曲曲地嘅，就唔好伸到直晒嘅，係啦，重心腳曲曲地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咧遞起嗰隻腳咧，就慢慢向前面點一下。咁留意咧，我哋唔係踩落去嚇，我哋係用個腳尖點一下，然之後就攞起，所以叫蜻蜓點水。點一下，然之後就慢慢伸向後面點一下。OK， 咁重複點前、點後、點前、點後。咁企住嗰隻腳咧，頭先講。少少微曲，然之後咧，我哋保持住嗰個彈性，係啦，即係咧唔好鎖死咗嗰個關節位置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前後咁樣做，重複咁樣做。咁好快咧，你大概咧就會感覺到咧膝頭哥附近嘅位置咧，其實咧就已經開始攰啦，同埋咧有啲收緊嘅感覺㗎啦。咁呢個咧動作咧可以令到咧我哋咧練翻我哋膝頭哥嘅一啲穩定性啦，同埋咧我哋咧相對冇咁容易咧跌倒嘅。咁另外咧，除咗呢一個前後嘅角度可以做之外咧，我哋就可以做埋左右嘅呢個角度啦，即係左點、右點，做3點同9點鐘嘅方向。係啦，咁同樣地啦，都係個膝頭哥要少少微曲，同埋咧保持住彈性。咁然之後隻腳咧都係點一下就走，點一下就走，左右重複咁點。係啦。咁另一隻腳同樣地都係咁做啦，我哋可以轉腳啦，跟住就做前後前後，保持住彈性隻腳後前後，跟住做埋左右左右左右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可以嘅話咧，你可以兩樣嘢加埋一齊嘅，即係前後左右加埋一齊做，前後左右，係啦。咁呢個咧，我哋叫做鍛鍊我哋嘅動態平衡嘅動作啦。咁啊，令到我哋咧，好似咧我哋行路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好似做緊呢一個動作咁樣，我哋做緊一啲動態喐緊嘅。咁但係我哋亦都要需要平衡嘅。咁呢個咧係我哋動態平衡嘅一啲能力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個動作咧就可以鍛鍊翻我哋動態平衡嘅一啲能力啦。
多謝大家去參與呢件事啦。咁咧我哋咧柏金遜症嘅朋友仔咧，持續運動咧就非常之重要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咧想活就要動，想 fit 就要 keep 啦。多謝大家參與。